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咧，如果甲狀腺有問題嘅話，皮膚會出現咩病徵嘅？唔好話普通人啦，就算咧醫生咧好多時都會睇漏眼嘅。咁所以咧今集咧記住睇到最尾啦。嗱，如果最簡單嚟分甲狀腺出問題咧，可以係甲狀腺素太過高，咁亦都可以係甲狀腺素太過低。咁我哋講甲狀腺素低先啦。咁如果甲狀腺素太過低嘅話，咁啊身體個新陳代謝咧就會慢晒嘅。咁記得我哋上一集講啊，甲狀腺素喺身體嘅作用咧就係維持身體個新陳代謝，而新陳代謝嘅意思咧就即係身體將食物轉化成能量嗰個過程。第一樣嘢咧，甲狀腺低會引起嘅皮膚問題咧，咁就係啲頭髮咧會甩啊，或者變得好稀疏啊，咁甚至咧眼眉毛都會變得好稀疏啊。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圖咧，呢個圖呢個人咧就真係好典型嘅嚴重嘅甲狀腺低啊，引起嗰啲病徵。你見佢咧啲頭髮都開始冇乜㗎啦，咁眼眉咧都好似冇乜。咁同埋大家留意下咧，佢其實咧嗰個面部有啲浮腫。咁呢個亦都係甲狀腺低嘅一個主要嘅病徵嚟嘅，即係話瓜子面咧都突然間變到好似肥肥腫腫咁樣。咁呢樣嘢咧又引申到第二個一個重要嘅皮膚病徵咧，就係話甲狀腺低嘅話，腳咧就會腫嘅喎。咁啊留意喎，佢唔係水腫喎，即係如果你有心臟病啊、有腎病啊，咁啊好多時啲老人家咧，咁佢企坐得耐咧，個腳咧就腫晒。你撳個手指落去嘅時候咧，就有個凹位咁啊凹咗落去，咁啊好耐都唔彈翻上嚟嘅。咁呢種咧就係水腫啦，主要個腫嘅原因咧就係啲水積聚喺嗰度嘅。咁但係甲狀腺低嘅話，佢就會引起一啲嘅腳腫咧，嗰種咧我哋叫 non-pitting 嘅 edema， 即係話佢撳落去嘅時候咧，佢彈翻上嚟，佢唔會留個印喺度嘅。主要個問題咧，甲狀腺低嘅話，就會令到皮膚底下嗰啲咁嘅即係啲蛋白質會變多咗啊，撐住嗰個即係組織咧，變咗你撳落去嘅時候，會好容易彈翻上嚟，就唔似話心臟病、腎病嗰種水腫嘅。面上面啲浮浮腫腫咧，都係呢個原因啊。第三樣嘢就係啲皮膚啲顏色都會改變嘅喎。如果你細心睇甲狀腺低嘅人咧，你見佢皮膚好似呢個圖咁樣，大家睇過兩個手板咧，咁啊你睇到咧就左邊嗰個手板咧就係甲狀腺低，你見咧好似橙橙紅紅色嘅，咁啊右邊嗰個手板咧就係正常嘅。咁佢變得橙紅色嘅原因咧，其實就係胡蘿蔔素喎，即係話我哋食物裡面有啲胡蘿蔔素，吸咗素落去身體就會儲存喺個身體各部分，佢咧就喺唔同地方咧就會轉化成維他命 A。甲狀腺低嘅話咧，因為個新陳代謝嘅速度慢咗，咁啊身體吸收嘅胡蘿蔔素咧就比較少嘅，就會轉化成有用嘅化學物質。大部分嘅胡蘿蔔素咧就咁留喺個身體裏面。胡蘿蔔素咧係溶喺脂肪嘅嘢嚟嘅，咁變咗咧佢就會滲入晒我哋嘅脂肪嗰度咧。咁我哋皮下組織好多脂肪噶嘛，就會變成咧好似橙橙紅紅色咁樣。仲有一樣嘢甲狀腺低會引起嘅咧就係濕疹喎。嗱，你覺得哇唔係嘛？濕疹都係因為甲狀腺低。咁當然咧，大部分濕疹都唔係因為甲狀腺低咁，但係如果甲狀腺低得緊要，皮膚嗰度咧都會出現濕疹咁樣嘅皮疹嘅。咁嗰個特點咧，佢就零舍乾嘅，乾到咧好似啲鱗片咁樣啊。咁好多時譬如喺小腿嗰度就會好明顯噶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圖咧，你又見到一塊塊咧就乾晒，變成好似一片片鱗片咁樣。咁呢一種咁樣嘅濕疹係一個典型甲狀腺低嘅病徵嚟。嗱，好啦，我哋講翻甲狀腺高啦。如果甲狀腺高，即係話甲狀腺素、甲狀腺荷爾蒙太過高嘅話，咁啊身體個新陳代謝就會自然加快咗啦。甲狀腺高嘅病人咧，好多時都會怕熱，因為佢身體產生啲熱咧太過快。咁所以好多時咧，最基本咧，你就會成日覺得佢好似天氣好熱咁樣嘅，咁即係成日都面紅紅啊。咁啊皮膚嗰度咧摸落去咧就好似咧就即係好興啊，或者好似濕立立咁樣，因為佢咧產生啲熱太多啊，皮膚咧硬係好似有少少汗咁樣，摸落去咧就好似暖暖啊、濕濕啊咁樣嘅。
咁頭先講個甲狀腺低咧，就皮膚底下嗰啲嘅蛋白質就會增多啦。甲狀腺高又有喎，咁啊即係啲嘢好奇怪啦，係咪？咁不過甲狀腺高啊，佢嗰種積聚皮下即係組織嗰啲蛋白質咧，就主要咧就喺個腳小腿嗰度嘅。咁啊，即係譬如上5寸下5寸嗰啲位啊，有啲好似即係好紫紫地色，好似兩邊都有咁樣嘅。咁啊，皮膚厚咗嗰啲毛孔咧，好似變得好粗大咁樣嘅，好似個橙皮咁樣嘅，即係橙皮上高咪好多即係一個粒位咁樣嘅。咁呢樣嘢個原因咧，亦都係因為甲狀腺高啊，就令到一部分嘅蛋白質咧就積聚埋喺小腿皮膚底下嗰啲皮下組織嗰度咧，就變成呢啲咁樣嘅病徵嘅。嗱，咁另外咧，佢甲狀腺高、新陳代謝快咗嘅話，都會影響到嗰啲咁嘅手指咧，啲手指甲譬如出現一啲變化嘅。咁佢咧通常個樣咧就好似我之前都有一集講過咧，就係嗰啲叫做柱狀指啊，即係話個指甲嗰個地方咧，嗰個弧度啊增加咗啦，同埋指甲最尾嗰度咧好似脹大咗咁樣，好似啲火柴頭咁樣嘅。咁最後咧，甲狀腺高嘅話，有啲人咧都會周身痕嘅，有啲人咧啲頭髮咧就變幼啊，變得好脆。咁希望大家都留意下。今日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記住咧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